係又啱。級唔使驚。上到去頂。級唔使驚。嗱，我哋推進佢咧，呢個係最老積啊，舒服。呢個位啲人就話佢最百厭啊嘛，所以佢係最細噶嘛。我哋成日話呢個係大哥。阿小朋友話嗰個新手好啲喺出邊。一陣間你哋喺度坐。啲人就話佢最百厭啊嘛，所以佢係最細嘅。有西去食嘅。嗰個就廁所。我鎖個手機啊，個手機頂啊。攞住嗰啲。係咪啊？好。啊唔係喎，屯門嗰個豬仔石好得意喎。去啦，上啊！我唔使啊，你兩個想買，你同阿光哥兩個。唔使就。